公交巴士嘅話呢，就喺呢個門口就有公交巴士，佢就係去沙田地有嘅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係保利陽光城嘅啦。呢度商業嘅話呢，係開得好齊嘅。嗱，呢度嘅話有間食嘅啦，同埋嘅話呢，佢呢一邊嘅一立呢度係肉店啦。呢邊係有個廣場，咁佢呢度一立過去呢，全部都係啲商業開得好齊嘅啦。我依家嘅話呢，就往上邊行，然後呢，俾你睇睇下。嗱，呢啲一立嘅商鋪全部開得好齊嘅啦。佢呢邊嘅話呢，就係2K 嘅，咁呢邊嘅話呢，就係1K 嘅。咁呢度一直往上邊行，呢一排商業呢，就全部都係開得好齊噶啦。嗱，呢度嘅話呢，就係2K 嘅呢個入口，呢邊呢，就係1K嘅地下室，呢度地下室喺呢度。佢呢度呢，有個菜鳥熱站，我就係經常喺呢度呢攞快遞嘅，同埋呢度嘅話呢，都有啲士多店啊，嗰啲嗱，呢度商業。再往前邊行呢，全部都係有食嘅啊，早餐啦嗰啲，仲有一啲食飯嘅。咁仲有上邊嘅話呢，仲有一個鹽盤嗰度呢，有個好大嘅呢個日常嘅超市嚟嘅。就係我拍片嘅時候企喺嗰個位置嘅。我自己嘅話呢，就係住喺1K。披薩店啦、燒餅啊嗰啲都有。嗱，然後嘅話咧，呢邊嘅話咧就係3K。嗱，呢度嘅話就係3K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鹽盤嘅位置。咁依家話呢邊個好多店鋪咧都已經關咗門㗎啦，但係嘅話咧佢日頭嘅係有開嘅。咁呢度仲有個錢大媽啦。呢個錢大媽啦，同埋呢個3煎湯包啦、熱食邊城啦，呢個社區嘅呢個團購店咧，佢每日嘅話咧都有新鮮嘅呢個蔬菜啊，同埋嗰啲水果啊，嗰啲每日都有團購嘅。同埋呢度嘅話咧，仲有好多食嘅烤耳店啊，同埋有啲按摩揼骨嘅嗰啲。然後呢邊嘅話咧，仲有沙燕啊嗰啲食早餐嘅嗰啲都有咗。轉過嚟呢度嘅話咧，就有間大嘅呢個超市，好大間嘅。咁再行過嚟呢度就係一間。早餐店啊又有，反正佢係一日到黑都有嘅呢間店。咁呢度嘅話呢，有間煎餃王子，佢都係早餐店同埋即係一直營業到夜晚嘅。呢一排個都有好多啲商業。呢度嘅話呢，仲有間嗰個零食店啦。最遠少少嘅個地方。嗱，呢個零食店嚟嘅。呢邊嘅話呢，仲有好多啲麵包店啊，嗰啲士多店啊嗰啲都有。